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olly。咁咧好耐都冇介紹過呢個嘅扭蛋機啦。咁上次就冇介，就刪咗條片啦。其實就已經刪咗啦條片。咁今次再嚟拍多次啦。咁咧首先咧使用說明就係可以投50元，又可以投 Prism Stone。Prism Stone 同埋5元都係各一次，然之後10元就2次，然之後咧從正面嗰度扭啦，就係呢度，然之後咧咁樣扭完之後咧對翻正面，咁樣就 OK。然之後咧可以投紙幣10元啦，係嘅可以嘅。咁從出口啦，扭蛋咁出口就喺呢度。因為冇盒，所以就用呢個怪獸錶嘅盒。然之後2個扭蛋可以免費留多1個扭蛋，咁我就淨係裝咗2個扭蛋嘅。咁我就入 Prism Stone 啦。咁唔記得講啦，稀有就可以扭2次嘅，普通嘅咧就可以扭1次嘅啫。咁我就要扭1次嘅。我扭2次，咁我就攞一粒稀嘅出嚟，然之後咧擺入去啦，擺咗入去之後咧就可以轉呢個嘅。如果第一次扭唔到嘅話咧，可以咁樣嘅。之後咧就咁樣扭就扭到噶啦。哦，嚇死人！咁就攞啦。咁樣咧就係呢個嘅，呢個係咩啫？打開睇下先。咁就可以打開嘅。入邊係咩咧？打開啦。打開咗，咁原來入邊就係酒杯啦，呢種嘅酒杯，係啦。咁啱啱就入咗稀有啦，咁就扭2次嘅。咁啱啱都唔記得咗對翻正面啦，咁所以而家要對翻正面嘅，啦，一定要對翻正面啦，如果咪就係。下一次就扭唔到啦，咁我都唔記得咗對翻正面。咁唔好意思，因為冇㗎。OK，然之後咧，其實係可以退扭蛋嘅，然之後又可以再扭。咁啱啱就未扭翻正面啦，咁呢度都有正面嘅。可能有時候咧就扭唔到出嚟，點解咧？就可能係因為呢個扭蛋機咧，就等一陣介紹結構先講先。就係一個整頭腹嘅整頭。咁如果唔要扭蛋咁點算啊？但係咧我退翻之後，冇扭蛋咁點算啊？咁好簡單嘅啫，係啦，咁樣退翻啦。例如我2個都唔要，咁其實就可以重新扭多2個嘅，係啦，係俾嘅呢個。咁而家介紹結構先啦。咁呢個就係結構啦。咁唔好意思，因為一打開咧啲扭蛋就會碌晒出嚟啦。咁我哋睇下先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個 Prism Stone 點解會喺度咧？就因為我哋係咁樣啦，咁樣入嘅，然之後就好自然咁樣就會跌喺呢度啦。然之後同埋隔住嘅，咁就唔會碌到去唔知邊度啊。例如碌到去呢度，完全唔知咁樣嘅，咁就唔會唔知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度有一塊板啦，就係可以專門擺扭蛋嗰陣時咧咁樣嘅。擺扭蛋就係咁樣，然之後咧呢個扭蛋，如果呢個一扭翻正面嘅咧，就
正面就喺呢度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咁樣咧就會入去嘅。然之後咧，好自然咁樣就會碌出嚟。個結構都好簡單嘅啫。咁個就係入蛋口喎，退蛋口嘅。咧，另外嗰塊嘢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呢嚿嘢啦。咁就係咁樣吸落去嘅啫。消融説明。咁我就冇寫明係 Prism Stone 啦。咁因為其實係俾嘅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寫啦，算啦。咁我就唔寫㗎啦。咁有時候可能會冧咯，要小心啲啦，小心啲玩嘅。不過如果識玩嘅、識整嘅話咧，都好簡單啦。其實就需要材料有一個樽、一個盒，然之後同埋一啲嘅扭蛋同埋一啲嘅紙板就 OK 㗎啦。咁如果你想整完善啲嘅話咧，當然可以用紙板啦。咁其實嗰啲板咧就喺呢度剪出嚟嘅啫。咁大家見唔見到下面有一忽唔見咗咧？就因為我剪咗嗰度啊。咁呢個我就冇退錢口嘅，因為咧退錢口係非常之難整啊。咁點解咧？咁大家見到好似好簡單嘅啫喎，嗰個退錢口，你咁按一下，然之後個錢就退咗出嚟啦。點解我話難嘅咧？咁我話好簡單嘅咧。點解我話難咧？就因為咧後面又要有個托啦，然之後咧仲要整埋個紙板可以咁樣按落去，但係嗰個托有時候又會唔穩啦，所以就會導致好難整咁樣啦。又唔可以用嗰啲好輕嗰啲紙，因為要入錢嘅。呢度有好多 Prism Stone 啦，有 Prism Stone 啦。咁啊，今段 video 就咁多，咁啊都係講詳細咗嗰個叫咩啊？結構説明咁樣。係啊，咁今段 video 就咁多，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